小喬寶，今日我嚟玩海洋難度級奧比，大家都可以見到我而家係喺180關，我而家仲係卡住咗喺呢關，一直卡住咗，因為實在呢一關真係好難好難好難，你都知道你都見到我而家喺度挑戰緊一樣好困難嘅奧比，我從來係冇試過係海洋難度級。如此可見，其實我想講呢嘅一件事係呢度黑色，呢度係不可能。我而家嘅地位係挑戰。如果我真係頂唔順，我會免費跳過。同埋我想講，呢度係唔俾作弊㗎。我頭先呢，就偷雞一下，直接跳落去，唔係，即係個終點喺嗰度啦，喺呢度啦。我想直接跳落去，點知係有空氣牆。個作者實在太聰明。佢諗到啲玩家係會跳落去。我哋而家我係我真係覺得呢個 Obby 係非常非常之難。建議冇耐性嘅人最好唔好去挑戰。我嘅話我就比較有耐性啦。不過就算我有耐性都好。我其實都有啲想去 game 啊，不過呢個挑戰，呢個挑戰係我唔可以挑戰失敗，我係唔會挑戰失敗。雖然我可能只可以打多一陣，我就唔得閒要去做嘢。要補習嗰啲，不過我都會盡量拍片俾大家。而家暑假嗰陣時，因為我而家仲係一個學生，我只不過係玩下，我諗住就係製作一啲影片俾你哋睇。其實我阿媽都唔知嗰啲我個夢想。我夢想係成為一個 YouTuber， 不過我阿媽並不同意，但係我依然自己堅決要做，所以我就一直玩呢條，就係玩啲 game， 令到自己更勁，好超級勁，跟住就。即係其實我有啲 game 我都就嚟破晒，但係我阿媽算啦，佢未走先，我唔講住。點解佢可能出門嗰陣時我就講，成功咗啦！唔緊要啊！死啦，好傷心啊！好辛苦先過完呢關啫，點解又會跌咗落嚟㗎？我過咗勁耐啦呢度，我好耐都揾唔到策略，即係撳呢個鎖定掣又唔得。我一開頭撳鎖定掣㗎，因為呢。我想講呢，如果撳鎖定掣，佢就鎖住咗呢，咁我就冇得轉咯。佢身體會一齊轉嗰個方向，搞到就一定冇可能成功。不過其實呢個挑戰係可以跳過嘅，
我阿媽就唔畀我課金嘅，所以呢就要用免費挑戰。雖然呢我個皮膚呢都係課金㗎，不過唔緊要。我而家係冇錢啫，我第個只要有錢，我就會買，跟住成為一個正式嘅 YouTuber。而家咁耐都未上到去，我有啲想放棄，不過唔得，我絕對唔會放棄㗎。我係唔會放棄㗎。OK，我哋就免費跳過啦，實在太難啦，我真係搞唔掂喎上面。雖然呢個都好似好難，不過我要完成到畀大家睇。要證明畀大家睇，呢個遊戲就算難，我都要成功。OK，呢關真係難，真的很難。OK，我係冇掂到㗎。OK，我慢慢嚟。OK，搞掂。呢個遊戲係要訓練耐性，我明白嘅。不過你會見到前面有座塔，嗰座塔就唔好搞啦，因為我連過都過唔到去。所以就算你哋想睇我去玩嗰座塔，我都冇辦法，我玩唔到。佢係咁樣設計，真係有啲煩煩地喎。我死！救命！好難啊！搞掂喎！我死！啱啱嗰度有急步。OK，要急步嘅，要急步行嘅嗰度。嗰度。OK，搞掂。呢度好似有啲難喎，唔係有啲啊，我哋仲好難。OK，我挑戰入邊定係出面呢？點解總感覺出面係容易啲？睇我表演。哎，死！唔係咁喎，啊！人哋係咁玩噶喎，點解呢？等陣，會唔會啊？我連加跳上去機會都冇，究竟呢關點過呢？我真係，如果連住嘅話，我係會覺得容易。如果咁嘅話，好有難度喎。我唔
唔小心撳錯咗掣，要移咗位先，係唔得嘅。我想講一樣嘢，其實係好難㗎，呢啲真係要非常非常有耐性。好似我咁，我而家就冇乜耐性。唉，個遊戲搞到我冇耐性，所以究竟點過呢？我一撳鎖定掣，佢就同我跌落街，真係呢件事真係令人好激氣啊！哦，我諗到一件事，點解連我上去嘅機會都冇呢？唔俾我 ，OK， 我一唔撳鎖定掣，佢同我跌落街，唉，即係呢度係要，我知道啦。只要我呢度係簡單啲嘅，出面係難啲。只要我跳到過去，跟住呢度，只要如果一直成功，我就可以過到去。我明白策略啦。要小心，唔緊要，失敗乃成功之母。我點解無啦啦講呢啲嘢？唉，真係好難啊！呢個奧比死我，唉，我唔記得撳鎖定掣啊！好慘啊！真係咁失敗，真係有啲唔忿氣，我總會覺得點解會失敗呢？頭先你哋應該都見到我係個方法係可以成功噶喎，而家又唔成功，真係覺得有啲奇怪。同埋你哋想見我玩咩遊戲啊？歡迎你哋喺留言信箱，喺聊天室嗰度可以話俾我知。你哋發喺聊天室嘅所有嘢我都會睇，只要你哋想睇我玩咩，我就可以玩咩。不過今日嘅視頻差唔多，因為我要補習啦，同埋係咯，我要補習。同埋如果你想再睇多啲我發嘅視頻嘅話，就歡迎訂閱同埋俾 like 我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